白色樽呢個咧，佢就係76嘅酵母氨基酸嘅潔顏露，洗面嘅，好乾淨，一啲都唔乾，仲要係超乾淨，非常之乾淨啊嚇！好，另外呢一支咧，一樣都係潔顏露，佢係水楊酸酵母淨膚嘅潔顏露，咁我就會講俾你聽，兩個可以混買今日，未試過咁抵。佢點解要叫TLUU 嘅76酵母嘅潔顏露咧？76咧就係等於76%咧，就係等於咧51% 嘅酵母精華，再加25% 嘅日本氨基酸。係啦，咁日本氨基酸咧，佢用咗日本進口純度非常之高、非常之穩定嘅氨基酸咧去做嘅，係啦，25%，因為25%唔多唔少咧 ，TLUU 咧佢哋係做過嗰個 research 咧，做過一個測試，做過 research 咧就係氨基酸25% 咧，就係個人體皮膚咧最啱。最徹底清潔而又唔會傷害到嗰個皮脂膜嘅黃金比例嚟嘅，所以佢就係叫做76，冇任何嘅鹼性嘅，亦都唔會刺激嘅，係啦，可以深層幫我哋潔淨啦，但係佢嗰個佢可以幫我哋疏通嗰啲毛孔咧，帶翻我哋個毛孔嗰啲黑頭啊、白頭啊、粉刺，我哋賣咗3-4年㗎啦已經。呢個咧就係溫和護膚嘅，你可以分開兩樣嘢用嘅時候，你咪可以好開心地兩個款你都試埋咯。嗱，呢個咧你就係白色嘅你就可以用嚟係做日頭，因為日頭咧佢會令到你嗰個皮膚咧溫和醒膚，令到你個皮膚咧好亮澤同埋好醒啊。係啦，好醒神咁樣啦。咁佢另外呢一隻咧，你就可以夜晚用，因為你出咗街一日嘅時候咧，咁呢一個咧，佢係深層清潔，最幫你溫和但係深層嗰個清潔嚟嘅。咁呢個就係叫做水楊酸，黑色，係啦，就係水楊酸。咁佢用完之後咧，呢個就係深入毛孔啊，係溶咗你嗰啲油脂啦，然之後你嗰啲代謝啦、老廢物啦、嗰啲角質咧，佢會全部幫你去疏通晒嘅。係啦，嗰啲阻塞啦，另外預防咧合埋咗口啊、閉口嗰啲粉刺啊、痘痘啊，幫你收縮埋嘅毛孔。所以呢一啲咧，佢哋有人係可以中意嘅。你有痘痘肌膚，你係非常之污糟嘅，我唔要呢支，我要呢支。係啦，咁但係你呢一支咧係用落去之後，你個皮膚係會越嚟越靚嘅，因為佢係換膚嘅，喚醒你嗰個皮膚再醒啲。所以呢一個其實係最王牌，但係呢一個咧，佢亦都係會放翻啲需要嘅人士去用，因為好多人，包括你同我都係，仔仔女女都係，男女都啱用㗎，男女都啱用。我哋係好多黑頭粉刺啊，嗰啲暗瘡或者有啲粒粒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清潔唔到嘅。清潔唔到嘅時候咧，咁呢一支就可以幫到你啦。佢冇嗰個 SLS 嘅，亦都冇直靈啦，冇防腐劑，冇酒精，亦都冇一個鹼嘅。冇一個鹼嘅成分啦，佢係一個低敏啊，低敏係啦，我只可以同你講佢係一個低敏嘅設計，適用於敏感肌、乾性皮膚、油性皮膚、混合性咧都冇問題嘅。K1 呢一個係啦，K1 呢一個，咁如果你敏感皮膚，你可以試下用呢一個先，唔好用呢個，因為呢個係再清潔啲噶嘛，你可以買呢一個3-4泵，係啦，3-4泵，見唔見到3-4泵？咁你一路用咧。佢有少少似你擠落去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少少似植村秀嗰啲油，但係其實佢都唔係油嚟嘅，見唔見到？好容易，佢唔會超級多泡，但係佢洗完之後咧係真係好乾淨，同埋唔會掹掹緊，係啦，唔會掹掹緊。好多人都話好用，佢總之用晒成塊面都係咁嘅啫。咁呢個就係 K1 啦，呢個就係換膚。你買唔買 K2 咧？你可以諗，但係 K1 你一定要買1-2分鐘咁樣啦，洗面唔好超過2分鐘。你平時洗完面咧，你1-2分鐘你會好乾噶嘛？但係佢呢一個咧，你試下再等1-2分鐘咧，你用完之後你就會同你平時洗開嗰啲咧，即係除非你都係用緊呢啲成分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係好鬼潤啊，係啦，好多人用過噶啦已經。我買咗4年，你會見到係好乾淨噶，係好乾淨噶，係白少少嘅即刻。我求其洗我當洗手嘅啫。咁你已經見到係會個膚色係會乾淨啲嘅，係會乾淨啲嘅呢隻手，係唔會掹掹緊，唔會掹掹緊。同埋咧，我只不過係洗呢一隻手，我唔係洗塊面。
盆水已經係黑色噶啦，但係我頭先係洗咗手噶啦，我係去咗洗手間洗完手，我先至開工噶。見唔見到我盆水淨係洗個手背啫，已經係黑晒啦，已經係黑晒啦。所以你諗下，佢嗰個潔淨力係有幾咁強勁？你用完佢哋之後咧，你所有之後搽緊嗰個護膚品咧，同埋化妝咧，你都會覺得係非常之貼面噶。但係一朝頭早起起身咧，呢個咧係真係會令到個皮膚會再靚啲噶，面色都靚啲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乾淨，主打乾淨。但係呢個唔係唔乾淨，唔係唔乾淨，但係呢個直情係深入毛孔，溶咗你嗰啲黑頭白頭啊！